今日我哋好開心請到香港物理治療學會會長胡傳孝先生 Alex 同我哋傾偈。Hello Alex。你好，Janet，你好。係啊，咁啊 Alex 啊，嗱，其實咧而家嘅基層醫療咧都好多發展啦，咁啊政府都大力推基層醫療方面啦，咁地區康健中心咧亦都加強咗好多物理治療師嘅服務啊，咁樣，咁可唔可以喺呢方面咧，阿 Alex 同我哋即係講解一下咧，其實而家喺基層醫療發展嗰個趨勢係點樣啊？咁其實基層醫療入邊最主要嘅目的咧係推動翻呢個病人嘅賦權，同埋咧提升翻成個治療嘅效能嘅。咁病人賦權咧喺基層醫療嘅物理治療入邊係一個重要嘅理念。咁我哋最主要係強調翻個病人同埋專業團隊、醫療專業團隊嘅角色嘅重要性。咁跟住我哋會積極鼓勵翻病人啦，同佢嘅家人咧去積極參與成個治療計劃，咁掌握翻成個健康知識。建立翻咧一個去自己管理到嘅健康嘅治療計劃，咁從而提升翻成個治療嘅成效。咁成個世界嘅發展咧嘅醫療發展咧，其實都開始推向呢個基層醫療。咁近年咧，香港政府都好積極去推廣嘅。咁我哋嘅物理治療師嘅角色咧，都由呢個治已病去到開始變咗治未病嘅角色越嚟越緊要啦。治已病嘅意思咧就係講緊已經有問題啦，可能個病人有唔同嘅問題，例如可能腰骨痛，或者可能糖尿病、骨質疏鬆嘅問題。咁我哋透過翻唔同嘅治療、痛楚嘅管理、一啲儀器嘅幫助，可能姿勢改善或者功能嘅訓練咧，去改善翻佢嘅問題。咁咧盡量希望令佢哋減少到呢個藥物啊、針劑啊或者手術嘅依賴，咁提升翻佢哋日常生活嘅質素同埋功能嘅。咁呢個係治已病。咁治未病嗰邊咧，其實就等於係即係預防勝於治療啦。咁其實我哋係會積極咁去鼓勵翻病人，係積極參與翻，同埋咧令佢哋掌握翻佢哋成個健康嘅知識，咁等佢達到一個去預防嘅效果，同埋一個治療嘅效果。呢個治咧就係自己嘅治，咁減輕翻佢哋引起問題慢性疾病嘅發生。咁我哋幾時治慢性疾病咧，都係從源頭開始啦。係啊 ，Alex 知道你哋近排咧就同香港體育學院體院咧就簽咗一個合作備忘錄，特別咧係提升咧嗰個運動物理治療嗰方面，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入邊嘅內容？咁其實我哋簽咗備忘錄之後咧，其實我哋最主要就想提升翻成個運動醫療物理治療入邊嘅專業啦，同埋佢嘅人才培訓啦，咁提升翻佢科研啦，同埋成個團隊嘅組合嘅。咁其實我哋已經進行中㗎啦。咁我哋透過我哋自己嘅專業嘅同事，咁有好有經驗嘅同事，去同翻我哋體院嘅同事作出唔同嘅分享啦。咁另外就係其中喺合作嗰方面咧，咁其實我哋喺好多大型運動會咧，其實將會發生咧，最近就係粵港澳3地聯合舉辦嘅第15屆全運會。咁其實喺咁大型嘅運動會入邊咧，突然間我哋需要好多人手嘅幫助咧，我哋都喺我哋學會亦都同體院咧係緊密去商討緊呢件事點發生。因為香港有幸可以幫手搞全運會啦，咁但係其實我哋唔單止要支援翻我哋本地嘅運動員，其實國內嘅運動員如果有需要，我哋都需要支援嘅。咁所以其實喺人手上面嘅安排，亦都係一大挑戰。咁其實11月就發生㗎啦。咁所以我哋都好積極喺度同佢商討緊點樣去安排人手，點樣我哋去再揾到啲同事去支援呢件事。咁可唔可以講下多啲即係嚟緊11月全運會嗰個部署計劃啊，或者係咪有多啲跨學科嘅專家同物理治療師一齊合作咁樣？其實我哋一定會有醫生同埋物理治療喺度嘅，咁咧就合作嘅計劃嗰度咧，其實我哋都要等收時間表，因為咧其實我哋一有詳細啲嘅時間表咧，我哋就係睇下點樣安排。咁我哋唔單止要安排本地嘅賽事啦，咁其實我哋本地運動員，因為有啲賽事係要翻國內進行嘅，即係可能翻澳門或者翻大灣區進行。咁其實呢方面咧，我哋都需要支援。咁所以其實我哋喺培訓方面咧，我哋唔單止我哋有同翻體院嘅同事做分享啦，其實我哋喺香港我哋都整咗唔同嘅證書課程，希望再培訓到多啲運動醫學嘅物理治療師。咁其實喺澳門嗰邊咧，我哋亦都開始幫佢哋搞緊一啲證書課程，亦都希望可以多啲人手，到時可以支援到呢個粵港澳嘅全運會發生嘅。咁佢哋本身已經有專業資格㗎啦，不過就要再提升喺哋究竟喺運動醫學呢個專業入邊嘅層面，究竟點樣再做咧？因為其實佢哋會有好多另外一啲知識要讀啦，同埋好多實際嘅處理。因為直情我哋都會好多 on field，佢哋需要喺嗰度實習去經歷翻呢件事。係啊 ，Alex 啊，合作計劃裡面咧，亦都提到咧會建立一個專業嘅物理治療師網絡啦。可唔可以同我哋講多啲呢個內容？
其實就住呢個網絡咧，我哋第一題咧，我哋提過就希望支援到唔同大型嘅運動賽事啦。咁但係其實我哋最近咧，我哋係整咗一個新嘅我哋學會嘅 title program。咁其實個 title program 最主要咧就係俾翻認可翻唔同同事喺各方面嘅專業個認受性。咁等話俾大家聽，佢哋喺呢方面有呢方面嘅專業層面。咁亦都鼓勵翻同事喺業界咧，因為就住開始我哋有直接就診啦、免轉介信啦、基層醫療啦，咁希望都提升翻佢哋喺繼續持續進修呢個動力。咁希望可以做得更加好。咁第三咧就係頭先我講啦，我哋會組翻一班人，我哋譬如舉個例，運動醫學可能我哋一個團隊，我哋可能老人科一個團隊，可能骨傷一個團隊。咁我哋變咗咧，第時我哋將來我哋要揾唔同嘅專業嘅範疇嘅人咧，咁我哋都會有一班團隊嘅人喺度。咁我哋都希望個 title program 咧可以聚翻一班同事，專業嘅同事。咁我哋譬如運動醫學最緊要希望會盡快發生到咧，就係到時我哋可以支援翻全運會嘅發生咯。明白。咁啊 Alex， 而家我知道咧，即係香港嘅註冊物理治療師咧，大約有5000人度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面對人口老化同埋各方面，即係對於物理治療師服務嗰個需求咧，其實我哋即係嚟緊咧喺人才培訓嗰方面啊，有啲咩挑戰咧，或者有啲咩展望咧？其實我哋啱啱12月開始踏入今年就變咗5000人啦。咁其實我哋而家自2024開始咧，其實香港有4間院校培訓物理治療嘅人才嘅。咁其實每年係超過350人畢業。咁其實我哋每年海外咧都有好多人回流翻嚟，或者有海外嘅畢業生會翻嚟香港執業。咁其實我哋根據2024咧係大概有300人回嚟翻香港度註冊嘅。咁所以變咗其實有600幾人一年嘅。咁所以喺人手方面咧，其實我哋開始會比較充足啲啦。咁其實根據翻2023嗰份報告咧，我哋醫療人口普查嗰個報告咧，其實就講緊我哋物理治療師咧喺2029咧就開始有少少平衡啦。咁咧所以其實有危就有機㗎啦。危嗰方面係乜咧？大家就業界就會開始關心，咁究竟我哋人手會唔會過剩？咁其實讀緊書嘅同學仔又究竟畢業會唔會究竟冇嘢做咧？咁呢個係危嗰方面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學會都積極喺度推廣物理治療，希望我哋做到嘅服務更加多，而需要物理治療嘅人才更加豐盛嘅。咁呢個係危嗰方面。咁但係其實喺機嗰方面咧，就係其實我哋過去10幾年咧，由於我哋物理治療都嚴重人手短缺嘅，其實好多個服務我哋都開拓唔到，好多嘅病人嘅單位我哋都請唔到人嘅。咁所以其實喺呢方面咧，好方面係咩咧？就係我哋開始請到人啦。咁請到人咧，咁我哋就開始可以發展翻之前發展唔到嘅服務。咁希望病人嘅服務做得更加好。咁但係呢個就係個機嗰方面。但係亦都好老實講，我哋亦都同業界講，我哋一定要做得比人哋更加好嘅。即係我哋一定要唔可以即係俗稱唔可以 hea 啦。我哋要積極去做，積極去發展我哋自己嘅專業團隊。咁我哋先可以令嗰啲服務發生到，發展得更加好，令病人可以得到更加好嘅服務。Alex 咁樣聽咧，其實嚟緊咧，你嘅工作都非常之忙喎。咁其實咧，可唔可以同我哋預告一下咧，嚟緊學會有啲咩嘅新嘅項目啊，或者咧醫護人員可以點樣參與你哋嘅活動啊？其實我哋當然希望我哋嘅會員個數字係會不斷上升啦，因為其實點解第一樣緊要咧，就係會員數字咧，其實係代表緊業界嘅。因為咧，我哋無論出去見任何嘅官員或者任何嘅政府嘅地方，第一句就會問你有幾多會員。咁所以我哋一定會不斷喺度搞唔同嘅活動。咁其實我哋每1至2年，我哋即係一定會有個大型嘅學術會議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哋而家因為要持續進修嘅，即係我哋而家係 mandatory 嘅 CPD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會搞更加多嘅課程，無論免費又好，收費又好，無論網上又好，面對面都好，我哋一定會搞越嚟越多嘅課程。咁其實嚟緊2026年咧，其實係將會第一個 mandatory CPD 嘅 cycle 嘅完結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要提醒翻業界咧，其實一定要有足夠嘅 CPD 嘅分數，因為如果唔係，佢影響續牌。咁所以我哋但係亦都就住呢方面嘅問題咧，其實我哋將會引入更加多可能海外嘅課程，或者一啲網上嘅課程。因為我哋都知道其實業界而家好多同事咧，有啲係移咗民嘅，有啲工作太忙啦，咁佢要上一啲面對面嘅課程，其實係冇乜可能。咁我哋都會喺呢方面睇下點樣可以再發展得更加好，等翻好忙嘅同事喺本地可以上到堂啦，或者一啲海外佢哋究竟點樣可以上足夠嘅堂，令佢可以攞翻足夠嘅 CPD 分數去繼續續牌。今日咧真係好多謝 Alex 同我哋分享咗好多好豐富嘅資訊啊！咁如果大家中意收睇呢個頻道咧，記住 like 同埋 share，下次再見。